我哋出發去動物園啦！我哋住間酒店係有 shuttle bus 可以去 Wind Wonder 同埋動物園嘅。咁我哋今日朝頭早就會先去咗動物園先。酒店提供優惠門票，所以我哋就喺酒店嗰度買入場券，咁就可以人面識別咁樣入場啦。已經好多人啦，又話度度都冇人，都唔係嘅。我哋一入場，第一時間就跑嚟買 VIP tour 啦，因為聽聞只係得10幾架車，好快就賣晒㗎啦。買呢個 tour 有咩好處呢？就係自己包車遊覽，隨時停低影相都得。成個行程大概1個鐘左右啦，門券都有啲貴，俾大家參考下。估唔到我哋一開車第一站就嚟到廁所。望真啲，其實係茅廁先啱啊！我哋見到嘅第一隻動物係瞓咗喺度，有時覺得韞住嘅動物都幾慘。知道你哋影佢啊？佢行埋嚟啊！好似樹懶對扮動作。佢嗰隻大隻過去啊！佢真係好似鱷魚喎。係有啲似鱷魚嗰啲有巴布啊、星基龍啊嗰啲。係佢喺度跟住佢，成日都放㗎，我知道成日都見。佢唔喐咯喎，啊，伸下個頭啦。係啊，哇幾大錢？好多時都係虧錢佢咯，而家。嚟㗎嘛，行耐咗咪。以前睇過啲電影呢，我都幾驚鱷魚。要自己買㗎？要買㗎。哦。如果個個影上嚟買咪買咯。因為佢係咁鞠躬啊，係咪？色嘅飯。因為得。係唔係天氣熱得滯呢？馬來西亞啖肉嘅啫。好似睇親啲動物都唔喐咁嘅，攤晒喺度。我哋同呢隻老虎只係一河之隔，如果佢活躍啲，會唔會跳到過嚟呢？瞓晒3隻，熱啊嘛。Right here we have the camel. Two species. This one from camel. Black color is the male and yellow is female. They're from Vietnam, Laos. 咩啊？呢整嘅忽忽啊！忽忽啊！細佬又要嗰邊啊嘛，所以佢要執。算啦，影唔到。係啊。They have the long arms. 哦，呢啲好細嗰啲啊。啲大陸啲金豬猴咁係啊，呢樣。啲好細嗰啲啊。考緊車。Buy ticket, go inside. 嗰邊先係。1個鐘頭好快就過去啦，我哋而家要轉車去猛獸區。如果好似我哋咁買咗 VIP 呢，可以優先上車㗎。呢架車呢，可以容納好多人，好似我哋平時搭嘅巴士一樣。頭先我哋包車就用英語講解啦，但坐呢架車就唔係啦。Up to 1.7 meters when invading predators. Sharing the deer area with Sika deer. 好搞笑，啲小朋友零舍興奮。Để tôi để. Phụ cảm đặc biệt với cấu trúc điện thật dày dưới
都唔憂。我好熱。呢度啊，見到啦，見到啦。幾多隻？嗰個白解嗰個嘅，我哋沒有行面。幾多隻？公雞嗰隻乸有多係咪仔？ Tôi đang bảo tồn và chăm sóc cho loài giáp trắng hai sừng đến từ Nam Phi. Trên thế giới, chúng có thể đạt cân nặng lên đến 3,5 tấn khi trưởng thành. 過馬路啊！你又揮皮。佢哋都係行。睇完個猛獸區，我哋就去餵長頸鹿啦。呢度有間餐廳係可以望住啲長頸鹿嚟食嘢嘅。不過我哋就唔喺度食啦，我哋一陣會去 Wind Wonder， 我哋會喺嗰度食 lunch。咦？點解會走咗嚟前面嘅？你整都整佢。佢唔睬我嘅，次次咯。定名面。唔睬我嘅。你伸隻手俾佢啊！係啦，一人一隻攬住佢哋。係喎。Hello。OK 啦。似係啦 ，looking for food 啊！我哋由上晝9點鐘行到12點半左右啦，之後我哋會去 Wind Wonder。今次對動物園嘅體驗係開心嘅，亦都覺得呢度好好行嘅。由於我哋趕時間去下一個目的地，我哋就唔等 shuttle bus 啦，我哋喺門口截車過去。多謝你哋啊，請多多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